Hello，大家好，今日講下 VWAP。我見comment 大家有一個留言 comment 講下 VWAP 嘅運用，所以其實我係會睇 comment。大家對於有啲咩想學嘅，我可以喺度留意下。大家有啲咩有興趣嘅 topic，我就可以講多啲。咁 VWAP 咧，我最主要學咧就係 SMB 嘅 Winning Trader Program 呢個 VWAP Trade with Stop，有53分鐘。但係咧，我就唔會打算去撳條片入邊有啲咩啦。咁我自己做一啲 journal 咧。mark 到一啲我喺呢條片學到嘅嘢，咁我就會同大家講翻呢個 notes 咁樣就算啦。咁 VWAP 咧係一個 indicator 啦，咁最主要一個用法咧，我係 mark 咗4樣嘢嘅。第一招咧就係咧開市嘅時候 opening range breakout，咁如圖呢度所見啦，例如一個 gap up，你嘅 relative volume 要大過3，相對成交量比較大啦。咁如果一開波係 opening range 橫行嘅，咁你會通常會見到咧個價格咧會喺個 VWAP 上邊上穿下插、上穿下插、上穿下插，直到某一個位 break out 咗呢個 range，跟住就作為一個 long set up。所以其實但係對我嚟講，opening range break out 就唔係話太需要睇 VWAP，因為我覺得 at the end 你都係 opening range break out 或者 break down 去做一個 long 或者 short，咁所以我覺得個作用不是太大。第一招 VWAP 見到上千下插，但係不過我自己比較用得比較多嘅咧，例如咧可能就係 day two 嘅時候啦。day two 係咩意思咧？就係 day one 大跌好多啦，跟住 day two 咧再 gap down，gap down 咧令到有少少過度延伸嚟呢個價格同埋一個 VWAP 過度延伸。如果咧開市有一個 opening drive 比較急咧，一嘢升翻上去個 VWAP 水平呢度去翻 VWAP，越急越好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個 VWAP 作為一個阻力位去索翻落去。咁我自己會作為一個 indicator，我個心口我覺得 OK 嘅呢一個，但係唔係成日都有機會用呢一招。你要揾到 day one 大跌，day two gap down，再 day two opening drop 翻上去翻阻力位，機會唔係太多。不過有嘅話，我覺得 OK。第三招咧就係咧過度延伸 as 一個過度延伸嘅 indicator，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同埋平均線都差唔多嗰、個、用法，就係、如果你一直都係 below 緊一個 VWAP，咁我哋係正常嚟講係唔會逆勢操作，即係 let's say VWAP 係紅色呢條線，一直個股票價格喺佢下邊咯，我哋係唔會打一個反彈，until 佢一個 speed 突然之間加快，volume 成交率突然之間 pick up 咗2倍，之前2倍以上嘅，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打一個反彈，個目標價就 exactly 可以放喺 VWAP 呢個水平。第四招咧就係 VWAP 作為一個 pullback 嘅 support trade。我好多時咧仲要係淨係打一個第一個 pullback，first pullback，因為 first pullback 係最大成功機率嘅。咁譬如但係個重點都係要 keep up 啦，有新聞啦，嘅 relative volume 要大過3啦。咁你見到 volume 係一定要勁 support 嘅，跟住 uptrend 啦，跟住當佢第一次 pullback 翻落 VWAP 嘅時候，打一個 long support。咁 pullback 嘅時候個 volume 都係向下啦，當佢向上翻嘅時候個 volume 上升翻。咁大致上咧，VWAP trade 就係我會用呢四個。咁一開波呢一個大家你睇下中意就用埋，唔中意就唔用。因為我覺得第一招嘅話咧，其實 VWAP 唔可以作為一個特別重要嘅，因為如果 opening range 嘅話，即係向上向下嘅話，我覺得咁就話一定係條 VWAP 係喺中間度嘅向上穿向下插，所以我覺得作用不大。我覺得作用比較大係VWAP 嘅 second day play 啊，但係呢個就唔係成日常見啦。但係譬如過度延伸呢個就比較常見啦，去到中午嘅時候或者11點、12點嘅時候，佢係一個幾好攞嚟話俾你聽啊。VWAP 喺上邊，價格喺條 VWAP 下邊，我哋唔應該去做一個逆勢操作，until 個 speed 突然之間加快，同埋 volume 2倍以上，我哋就可以打一個反彈，跟住 target 可以 exactly 放喺 VWAP 嗰度。我覺得呢個真係幾有用。第三招我成日都常用，第四招都係常用，係啦。不過我覺得呢個同平均線可以配合一齊用。如果平均線譬如10 EMA 或者20 EMA 啱啱 exactly 喺 VWAP 嗰條線度，我覺得係作用更加大。係啦，不過大致上就係咁咯。睇下大家有冇更加多嘅疑問，或者可能大家想有多啲實戰嘅圖表嘅，我可以之後再
揾俾大家睇。不過都係大家要留言，有興趣嘅我再講多啲，或者其他 topic 嘅可以我再講多啲，就係咁。拜拜。